Like this much? Oh yes, okay, thank you。呢個正啊！咁咧我就去咗 Berry Market 嗰度咧就買餸。係，hello，多謝收睇，去邊都好。農曆新年嗰陣咧，我去咗 Berry Market 嗰度行街同埋買餸。喺曼城市中心搭 metro 去，大約係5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咁今日咧天氣超好啊，絕對係啱晒行市集啊！我哋會先去買餸，跟住坐低食少少嘢啦，再行埋其他嘅商店，最後講下買咗幾多錢餸，同埋影埋啲餸菜嘅製成品啦。我會將時間表放喺資訊欄，咁而家呢，就先去買肉類先啦。啲肉類嘅海鮮類都集中喺呢個範圍裏邊，雖然唔係太大，但係都好乾淨嘅。呢個室內呢，大約有10間8間左右嘅檔口，而佢哋嘅價錢呢都係差唔多，不過賣嘅種類呢有少少唔同。我哋呢係中午去嘅，咁都幾多人下㗎，預咗唔會有好多嘢買。咁呢一檔都 OK 㗎，但係隔離有檔呢仲精彩啲添。呢檔正啊，分好晒㗎啦，又整好晒添。返到屋企呢，直接焗或者燒烤呢都 OK 㗎啦。中間嗰盤麵包糠包住個波波呢，轉個頭過去都冇晒啦已經。前面嗰盤好似牛撻撻咁樣，都幾吸引喎。仲有牛肉串添啊，呢啲咪就係識做生意咯。大家想整潮州粥、蜆仔肉呢，呢度都有得賣嘅。帶子呢，好快就冇晒啦，因為我買埋最後嗰4粒。個吞拿魚呢都好吸引㗎，但係最後呢，我買咗條絲巴。咁下次先買三文魚咯，切開幾件呢，放入冰箱慢慢食。喺超市買嗰啲已經切好咗嘅牛肉絲啦，麻麻地好食啊！唔知呢一包好唔好食呢？以前呢，試過陪老公去小肥羊打邊爐喎，咁我頂唔順呢，要行去樓梯，因為呢實在太鬆咯，係咁作嘔啊，所以我唔食羊肉㗎。1kg唔知有幾？喺香港呢，多數都係食西冷或者 rib eye， 不過其實呢 rum 嘅牛扒都幾好食㗎。買咗啲螺肉啊、蜆仔肉，咁同埋最後嗰4粒帶子，蝦都冇晒啦，有冇咁快手啊？呢一次過行啊嘛，仲有冇其他嘢買？我唔知啊，你揀啦。咁傾咗想食乜嘢之後呢，就一次過麻煩靚女姐姐幫我包好佢啦。Like this much? Oh yes, okay, thank you. Sorry. 2 pounds, 2 pounds. 啲青提子呢仲正啊，真係冇得輸啊！又新鮮啦，少少脆口，唔係腍嗰隻嚟嘅。呢個正啊，大佬唔好講笑，呢個真係。跟住呢，買咗呢一個3磅嘅雜錦芝士返去配紅酒食喎，不過都係貪得意啫。有啲攰啦，咁就喺呢一間有賣希臘食品嘅鋪頭坐低休息下先。呢個 Polish cheesecake 呢係一大個 cake，你要幾多佢就切幾多俾你嘅。咁呢個豬肉批呢就普通啲啦，凍咗所以唔好食啦。咁隔離嗰個意大利卷呢，中間個忌廉呢都係硬嘅，咁唔係幾 OK 啦。芝士蛋糕好食，入邊有條牛丸，又係牛丸啊！又買埋呢個蘋果批添啊，都 OK 嘅，加啲味道咯，佢哋自家製嘅。呢一檔呢，我覺得有啲似香港嘅餅家，有啲掛住呢旺角花園街奇趣餅家嗰啲細細個嘅蛋撻添。跟住呢，就睇下市場同埋商場裏邊嘅其他商店啦。呢間呢都幾似香港嘅藥房喎。經過呢，一樣有雜貨鋪啊，仲要好大間添啊！冇記錯呢，好似花園街都有箍筍袋賣㗎喎。
過啲商場嘅設計呢，都係比較鍾意採用天然光，咁夠環保幾好啊！其實呢一度呢都算多嘢買，咁呢一區呢應該都係好依賴呢一個商場。市場呢逢星期3、5、6營業，咁我哋陣間睇下總共買咗幾多錢餸啦。Hello 大家好，今日呢係年初一啦，咁呢我就去咗 Berry Market 嗰度呢就買餸，咁就想影俾大家睇下添啦。咁嗱呢個呢就係豬肋骨啦，跟住呢就買咗啲牛尾啦，跟住就買多一嚿嘅牛肋條，咁我想我嚟煲呢個牛尾湯。跟住呢就係呢一個嘅雞潤，好正啊，有雞潤買到。跟住呢就係3塊嘅新鮮嘅漢堡扒，我覺得好靚。跟住呢就係呢個買咗條絲巴沙，呢個5磅。跟住呢就係呢個嘅螺肉，咁就買咗啲嘅蜆仔肉，同埋最後4嚿嘅帶子，巨型帶子，真係矜貴啊！最後4嚿。跟住呢，仲有一條嘅白蘿蔔，係啦，hello。咁頭先就影咗啲肉類同埋海鮮類啦。咁而家另外我就買咗呢啲嘅，仲有咁就首先呢個3磅就買咗呢個忌廉嘅 scone，呢個好食啊！呢個我最鍾意啊，超級邪惡啊呢個。跟住呢，就係呢個蘋果批啦，係啦，手做嘅蘋果批。跟住就係呢個什錦芝士。係啦，跟住呢，就呢個先啦，呢個就係車厘子啦，好靚啊啲車厘子今日。跟住就4個嘅牛油果，跟住呢，就係呢個豬肉批，跟住就係超級抵好大粒嘅青提子2磅半啊呢個，係啦，咁就另外買咗呢啲啦。咁連埋頭先嘅海鮮類同埋肉類嘅話呢 total 我喺 Berry Market 呢買餸呢係用咗58磅，係啦，58磅。咁就啲得意嘢分享下啦。啲雞潤呢，我用薑啊、豉油、酒同埋糖去煮佢嘅。咁啊，煮起3個餸，因為個煲呢又唔係好大喎，所以條魚呢，我切開一半嚟蒸。我比較懶啊，所以呢啲螺肉呢，我切片啦，同埋蜆仔肉、帶子一齊爆炒佢。雞潤呢，就之前咁講啦，用薑啊、豉油、糖、酒去煮啦。雞潤呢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啊，好鍾意食啊！不過呢，真係1年食1次好啦，唔敢食得多噶。整體上嚟講呢，我都覺得 Berry Market 呢都幾好嘅，勝在呢交通方便啊，Metro 又有，巴士又有。希望大家都睇得開心啦，同埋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點讚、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睇啦。最緊要就係撳埋個通知個鐘仔啊，咁我一上片呢，大家就知道啦。多謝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芝士蛋糕好食。